喂，新昌有冇面？喂，陳啊，好啊，喂，阿羅，最近點啊？好嘛？幾好啊，一睇就好實際。呢個新年我想做翻件新裝。哦，咁啱啦！我呢度有款新嘅絨布係做喎，啲質地咧又咁薄咁輕，即使我哋呢啲咁熱嘅天氣咧，你着咗啊都好涼爽好舒服㗎。嗱，我推薦你試下呢個新布料啦。係啊，我都未聽過，喺其他地方亦都未見過喎。係，佢係幾新下，所以唔係好多地方有貨啊。不過呢排係越嚟越興咯喎。哇，聽講得幾好喎，我都想睇眼見下。我可能聽日過，得唔得啊？朝頭早啊？好啊，聽日見啦。